Hello，等埋我。好，1、2、3。我有冇撳錯掣啊？我揾唔到掣啊！整嗰個題目出嚟，但係你已經有個腦㗎啦喺度。唔係，我到時諗住將俾你 copy and paste 翻嗰啲嘢下面咁樣。得喺嗰邊啊？咦？唔係我拎咗過嚟㗎咩？唔係。嚟啊！點解你唔搽指甲油嘅 Jade？因為我去整 gel 感啊今日。哦，手啊！係啊。So cool！你諗住整咩啊？花花？唔知啊，都未決定。轉頭話俾你聽，嚟啊！係咪錄緊嘅？係啊。62分鐘。OK 啊。啲人嘅目光啦。吸引下啲人嘅目光。係眼啊！你會唔會核突咗啲啊？我冇話係啲咩，只不過你吸引下啲人嘅目光啦。唔得，吸引下啲人嘅目光。喂，佢入邊嗰個 Tiffany 綠真係好靚㗎。Tiffany 綠。OK。我唔係。吹咩？我中意講中文啊。我覺得好搞笑啊！Tiffany 綠咁樣好似唔係嘢咁啫嘛。好啦。好，咁樣跟住落嚟嗰個題目咧，就係你最 looking for， 即係你最唔準講英文。OK， 跟住我要講啲好核突嘅嘢，即係都市人個個都有情緒病。你啲新面啦，唔好講到咁嚴重。我嗰張靚啲，我嗰張靚啲。喺樓下 comment 邊個靚啲？好明顯就我嗰個，睇下佢有唔同嘅顏色。你應該輸咗。如果我帶 Jessica Tour 嗰個，你輸得仲慘。嗰個真係好靚。好啦，嚟。OK， 望住先。咁樣跟住嗰個 ，Thank you。Hey Jade, how do we do puppy? How do we do rabbit? How do crocodile? Monkey. 係小公係 Arnold。好啦，我隻狗就自己開門啦。好啦，係真係好比較斯文咯。我係咁唔好意思。啊，我幾尊重大家，我係正音嘅。對唔住啦，我有黑睇咗香啊。咩料係咪？都係買2送2啊！免費啊！哈根達斯免費雪糕啊！多謝先。唔好食哈根達斯啊！咁嘅啲聲嚟啊！其實我都好高音，唔好低音。我點解我咁低音嘅？你成日講嘢啊 ！Hello。咦咁樣？你高音過我㗎？我高音過你勁多，我仲冇實話，我高音過你勁多啦。點解我聲咁低音嘅？死我！你唔好聽我。如果我咁樣，你仲同唔同我做朋友啊？我哋每人就講咗5個之後咧，其實之後諗住講咩？冇啦。5個化妝品。可以 cut 咗嗰個吧。好啦。你講咗咩？以前再張 Armani。講啦。我哋講咗佢之後先。咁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繼續講呢個眼部用品啦。好啦。做咩？我先勾下到樣衰。好，你再講多次，我再講一次。我識嘅身長啦，有得縮短嘅。做乜？點啊 ？Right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繼續講先。咁咧 ，Stanana 度買嘢啊？點樣啊？係淋水。哦，係好。Hello。Are there 50 facts about us？ 12啊。12個 fact， 唔好意思啊，messed up my mind。第21個 fact 咧就係咧，其實我係一個大髀好肥嘅人嚟嘅。第22個 fact， 我係個好肥嘅人嚟㗎，可唔可以咁樣㗎？可以，但係你係最瘦嘅，係啦。What？ OK， 第22個 fact， 因為你再講一次，但係好肥嗰個之後俾我講。係咪22啊？我係第22定你係第22啊？算啦，繼續講。哎呀，第28個，點解又係我8㗎？第28個 fact 咧就係
啲樣係咁嘅。喂，快啲啊！冇剪啊，好細。你做乜攞我啲錢啊？係錄緊㗎。係啊。呢個係綠魔嘅髮型。Oh my gosh！咁樣梳一梳佢之後咧，即係梳翻整齊啲之後咧，喂，屌！喂啊！佢棘住咗。先啦。做乜嘢啊？咩事啊？係咪癲咗啊你？唉，唔好理佢啦。Yeah，come on baby， 到你啦。 Yo, what's up, man? It is my turn. I'm gonna talk about. 好啦，my turn. 冷靜啲先。呢不嬲都好好，尤其是夏天用啦。即使 What are you doing 啊？第7條問題咧就係、哇 Rico 喺度食緊我袋，講緊你唔係。好啦，咁第7夢想個 summer trip。我好想去潛水，好凍啊！好凍啊！我攬住你，唔使驚。我開窗。係，我盡啊，我信啊，係。食屎啦！一定好新熱啊！你個 summer plan。講下。好多都係唔好講出嚟啦，費事你哋話我 SLUT。唔會嘅。哇！我咁樣似咩啊？雞啊！你仲要整嗰兩定紅色嗰啲嘢度？哎，得啦，我哋講係咪？冇啦，拜拜啦。咁等我講下我自己脫彩光嘅經驗先啦。咁其實我都講咗脫咗好多次啦。我夠啦！有全亞洲最勁抽嘅一個嘅，佢就全。我哋冇乜分鐘喎，個 SD 卡。咁其實佢入邊有嗰個，佢頭先 Jade 所講嗰個冷凍嗰個系統咧，其實係佢係攞咗專利嘅 DCD 啦，然後跟住咧佢係即係其實入。Hi Merry Christmas！第10條就係細個時。外賣去我婆婆嗰度咧，跟住就會大家一齊食咁樣咯。我叫 Brandy 買佢翻嚟好唔好啊？可以啊，但係你食唔食得落啊？好咯。係啦，咁我哋好少機會可以咁樣一齊可以食到啦嘛。仲有嘅，我哋仲會有得約噶嘛。例如咧，點解無啦啦一齊出去食雪糕？其實用一個好乾淨嘅掃啦。點啊？即係話啲掃唔乾淨啦。因為我頭先驗咗成隻都係色啊。佢本身係從來都冇洗過嘅，唔好意思啊。I'm a Barbie girl in a Barbie world. Life's a plastic. It's fantastic. 你去出長片。可能會多個雙眼皮添。哇！咁開心，3眼皮喎。膠紙入面睇唔到個雙眼皮做嚟做咩？哇！唔得，咬爆咗個 Eclipse 之後咧，佢有陣涼茶味出緊嚟。Okay, this is going in. 哦，我聞到啦，今次飲完個三文魚湯 ，not so pleasant。嚟吧。係啊。跟住咧就係 Claripo 嘅呢個 ，sorry Claripo， 我驚你哋好似 facial 嗰啲。有人你係咩 facial 你知唔知啊？我明。OK。佢你问什么？你说你玩 cup。One more。你要唔要 Yes, please. Thank you.？Thank you。嚟啦，繼續4級。Thanks. Thank you. 哦。喂，冇關住。